試啊！Hello， 呢啲就係海洋公園水母館入邊嘅水母。其實水母本身係冇顏色嘅，大家可以見到啱啱顏色轉咗，其實係海洋公園打燈就會變唔同嘅顏色㗎啦。嗱，咁大家我哋睇水母嘅時候有幾個疑問啦。第一就係究竟水母點樣繁殖？究竟有冇生殖器官啦？點樣分公乸啦？點樣食嘢啦？同埋頭先有啲有觸鬚嘅水母，究竟啲觸鬚可唔可以放電嘅咧？定係攞嚟食嘢嘅？呢啲就係我哋嘅疑問啦。喂，影完未啊？呢個可以走喎。點解成日走得群情洶湧，後邊有好多來眾啦，我哋走啦。再見水母。